今日我哋請嚟呢個嘉賓咧，佢有一個好特別嘅身份嘅。係喎，我係第一次聽嘅呢個。好多人都需要佢喎。雜物諮詢師係啦，佢叫阿橙。Hello， 你好啊！大家好 Hello， 你好啊！係我呢個身份好似好 pro 咁喎，即係其實係咪即係專門幫人抌嘢啊？係咯。其實呢個係幫人，即係諗住係幫人點樣將放手嘅。其實我係教人放手係啦，即係嗰啲斷捨林峰啊，斷捨離手放開所有。係啦。唔好意思啊，橙嚇，佢停咗啊，因為啱啱。不過講啲佢中意啊，例如佢頭先話佢原本係想叫自己做雜物判官嘅。哦，係啊。係啊，好似勁啲啊嘛。哦。咁其實就到位啲嘅。如果雜物判官係啦，即係幫你決定呢一樣嘢係有冇必要？係啦，留或者唔留都唔係幫你決定，係即係教你點樣決定嘅。其實係係啦。咁但係即係見到市面上有譬如即係肉類切割員啦，好似好聽啲喎。咁我諗下有冇啲好聽啲嘅名？哦，就變咗諮詢師啦。係啦。OK。咁但係譬如我哋會知道教師可能佢去讀過書咁樣，或者佢做牙醫，佢考個執業照咁樣。咁雜物諮詢師係點嚟嘅？係你自己創一個咁樣嘅 post 俾自己定唔係嘅？其實係有呢一份工存在嘅。其實咧喺外國咧，即係美國、加拿大、台灣、日本、大陸其實都有㗎啦。其實就美加嗰啲其實10幾年前咁樣已經有嘅，係啦。咁佢哋仲係有啲協會咁樣嘅。OK。係啦，咁就其實香港就反而冇，但係其實香港係更加需要，因為即係地少人多租啦，係啦。咁就最寶貴嘅係空間咯。咁所以係即係希望都想將呢樣嘢帶嚟香港嘅。咁你係自己點知道有呢個職業，同埋點樣從事到開始你呢門職業嘅咧？因為睇啲書咧係即係關於整理家居整理嘅書咧，咁佢即係作者簡介咧，其實都會講係佢係即係已經係一個即係雜物諮詢師或者其他類似嘅名啦。咁可能佢哋都係有公司嘅。咁先知道原來世界上有呢份工㗎咁樣咯。哦，即係雜物諮詢師或者你係真係咪有個 online course 嗰啲可以？有㗎，其實係有英國又有，美國又有，澳洲又有，日本又有。不過我唔識日文咯，咁我識英文嘅都。咁啊，所以就 join 咗你講邊個國家嗰個？英國有冇分別㗎？美國 join 咗，英國我都 join 咗。有冇分別㗎？佢哋教你嗰啲嘢，即係或者佢哋分享嘅心得。我英國嗰個未上啊個 course， 11月先上。但係美國嗰個就上咗啦，就上咗 online 嘅嗰個。要上幾耐㗎呢啲 course？佢每個 course 就可能英國我都有冇2至6個鐘不等嘅。哦。咁可能係上咗10幾個鐘之後，即係佢上咗去3個係即係 compulsory 嘅，咁就可以就一個資格咁樣。哦。咁學啲咩？即係嗰2至6個鐘每一堂會做啲咩？佢都會有講啲即係整理嘅原理啦。咁同埋佢會講係即係佢有職業操守嘅都有。OK。係乜嘢咧？個職業操守係咩啊？即係你唔可以係有掉，唔係有掉，或者你唔可以執人哋掉嘅嘢。你睇中咗嗰樣嘢，猛腳掉啦，掉都冇用啦。係咯。其實最主要咧都係即係私隱啊，或者係同埋係即係佢要即係啦，要 integrity 啊。係啦，真誠為你嘅客戶服務啊，係都係嗰啲，係啦都有呢啲真誠為，其實每一行都要嘅。係咯，即係有種宣誓咁嘅感覺喺嗰度嚇，好有意義。你頭先話有啲大方向噶嘛，即係有啲原理噶嘛，執嘢都有冇啲係我哋成日自己執屋嘅時候都會忽略？其實呢一個大原理你應該一定要記住㗎咁啊。唔好想去執嘅時候先買咗一啲箱翻嚟咯。哦，OK，唔好執嘢嘅，因為正常會買啲箱翻嚟 pack 起啲嘢嘅。係啦，咁其實你咁樣只係第一多嚿嘢啦。係咁，但係你未喺篩選嘅情況下又買咗啲箱翻嚟，咁可能其實就你篩選完之後根本就唔使，根本都已經係抌晒啦，即係處理晒啦。咁所以你係唔需要嗰嚿嘢，咁你嗰嚿嘢之後就唔知點算咯。係應該係篩選完之後，即係睇翻你即係嗰個空間，其實通常都夠位擺，不過可能即係擺啲細嘅盒係裝得整齊啲，咁同埋係
會係你會即係可能你都想可能執完之後係去嗰個家居佈置係某一啲風格，咁你會再先至去買某一類風格嘅可能啲容器啊，咁你都未清楚了解自己就唔好買先咯。所以香港好普遍，好多人啲屋企都係其實有8萬個箱噶嘛，有膠箱啦，有紙箱啦，咁好多箱你可以買啦，咁樣噶嘛。同埋我覺得好視乎呢個我哋好多人嘅性格都係咧，你要做嗰樣嘢咧，就好似有晒架撐先做得，即係同做運動一樣嘛。你會買定晒啲架撐，然後我就哇好有信心開始做嗰樣運動啦。咁執嘢都係咯，你會買晒啲嘢翻嚟，然後就我要 pack 晒佢哋咁樣咯。係啊，但係如果譬如我想揾你幫手嘅話，咁成個過程係點樣樣啊？即係我聯絡咗你之後，咁你係咪要同我傾下偈先啦？即係了解下我個人嘅性格先啦，咁定係睇嗰間屋先啦，定係諸如此類㗎？通常就係傾下偈先嘅，係啦，咁即係因為都要睇下你即係遇到啲咩困難啊，或者係你想間屋太細咯。OK， 佢即刻呆咗，我又冇錢買樓。佢心諗都係呢個都係我遇上嘅。咁睇下你係有咩目標嘅，其實睇下係啦。咁睇下你有啲咩對執完屋之後有咩期望啊？但係除咗係話即係掉咗啲無謂嘅嘢之外，咁有冇啲人有啲其他有趣啲嘅期望？有咩目標嘅？我要忘記一個人咯，要求咁樣，或者係咯，有冇一啲咁係咩期望㗎？有啲係即係可能佢哋性格，可能佢哋成日都覺得自己猶豫不決啊，即係缺乏行動力嗰啲咧。咁其實即係透過執屋，其實都可以幫到嘅。係咯 OK。幾得意喎！如果有個人嚟，我係希望改變我猶豫不決嘅性格。係咯，麻煩你幫我，你似心理治療師多啲喎。如果喺呢一個位就都有，即係透過執屋你睇到佢即係屋主有啲乜嘢物品咧，其實係反映咗佢嘅過去同埋佢嘅性格嘅。有冇試過係你叫個客人可能真係呢啲多啲喎？如果喺呢一個位唔使 keep 嘅咧，即係你會唔會咁樣俾 advice 啊？會唔會直接會嘅？咁有冇人係死都唔肯放手嘅？仲係會有啲咁通常咧，可能第一次咧就唔會執啲好入肉嘅嘢嘅，係啦，咁真係會可能係啲衫啊、書啊嗰啲。咁其實有紀念價值嗰啲咧，咁就其實真係要熱咗身之後，你開咗竅啦，你即係向住嗰個目標進發。先至係再掂嗰啲係啦，咁唔會第一嘢就喂你啲相開咗竅啦，你會嘅。所以係分幾次嘅，定係不斷我都要見你？係咯，嗱，第一個階段就應該係頭先話面談啦，即係同佢傾偈啦。咁第二個階段係要做咩？即係傾完偈要做咩啊？傾完偈咁就即係通常係可以係上門睇啦，或者係睇相啦，跟住就話俾佢聽，其實即係有啲咩大問題嘅，咁同埋即係所以即係俾個 plan 係話你大概要執幾耐啦，咁樣咯。跟住就話俾佢聽。嗱，你就當而家呢度係我哋屋企啦，即係我哋呢個錄音室係我哋屋企啦。你入嚟覺得我哋個性格啊，或者你睇得出啲乜嘢嘅？你會唔會睇得出有啲咩感覺咁樣㗎？你唔使睇我好太靈異嘅呢個樣，好似見到有鬼咁。佢突然間見到啲有個少女啊！我哋個性格太多人咯，即係太多人喺同一個空間又唔好。係啊，你可以花少你望一望我哋而家嗰個錄音室咁樣。點樣令佢整潔？你覺得反映到？如果呢一個係一個家居咧，咁我就會問你哋：咦，點解你哋咁需要咁多個電話嘅咧？係啊，因為已經有4個定5個喺度㗎啦。如果喺屋企嘅話，確實係唔需要嘅。即係有幾個人住㗎？咦，點解要咁多電話嘅？因為我哋一家4口咯，咁我哋每人有一個電話嘅。我哋唔想大家阻住大家煲電話粥嘛。係啊，咁我哋就一人有一個電話咯。咁4個唔同 number 㗎。我哋翻屋企唔用手提㗎啦，我哋淨係用呢條家居電話。係好明顯佢幫唔到我哋啊，跟住就咁佢會放棄咯。亂吹喎呢班人係。仲有啲咩特色啊？你覺得我哋呢個飲食係啊？阿橙其實咧就擺嘢嘅，即係收納嘅空間係夠嘅。係啦，咁好多 locker 喺我哋度。係啦，咁係 OK 嘅。咁只係冇啊啲嘢就冇乜，即係冇乜特別 style，即係又冇乜即係色彩啊。係啦，都係灰蒙蒙咁啦。係啦，咁你哋對呢個交通工具？真係好關注啊！係啦，好關注。因為我哋係有好多 poster 係同地鐵合作嘅咁樣。係啦，咁但係你當係全家福得㗎啦呢啲嘢就我哋屋企全部呆咗，呢個咩？係啊，我全部都係主持嚟㗎呢啲。係啊。
幾好咯。咁你全家都幾幸福啦！所以你真係覺得即係入到嚟，你會由譬如係嗰個擺設啊，或者有啲咩特色，你就會再開始去問下你嗰個嘅客人啊，然之後就嘗試幫佢去到諗下應該有啲咩佢係需要同埋咩唔需要啦咁樣。但係如果你呢個真係屋企啦，咁我即係我要問點解你要揾我幫手咯？因為你又即係又嗱，佢係只係冇 style 啫，咁唔係即係太亂，同埋即係又唔影響你即係日常生活。係啦，咁通常揾我嗰啲都係好有問題，即係又唔可以，因為佢我想知個嚴重程度去到邊咧揾你係可以，即係真係連行都冇地方行嘅屋企咁樣。係啊，即係可以係個廳，因為太多嘢啦，所以冇 sofa。咁係啦，咁有啲係可能即係有太多嘢。令到屋企人搬走咗。OK。有啲係可能有冇啲係連張床都擺晒嘢嘅？都有啦。即係好即係要瞓嘅時候就拎走晒咯。瞓醒咪又喺地下度擺翻上去。係啊。因為我有聽過咁樣嘅 case。以前我間睡房都有階段係咁㗎。點解你放棄張睡床同自己啊？嗰陣時唔係啊！你真係懶得執嘢，同埋嗰陣時讀書嘅。咁你有好多嗰啲教科書啦、reference 嘅書啦、好多書啦，跟住錄視啦。咁其實你係唔會有咁多地方去擺佢哋㗎嘛。咁你就變咗好啦，你又有電腦啦，然之後你要做功課嘅時候啦，咁你就要將台你要清空咗佢咯。咁你擺邊咧？擺喺地下又唔係咁，擺上床先咯。咁你張床就會 hea 咗幾棟嘢喺度啦。到臨瞓嘅時候，你就將幾棟嘢擺翻出去。咁咪每日都要做咕喱咯。係啊，係啊，但係經歷咗一個咁樣㗎。如果係咁樣嘅情況咧，空間好有限，但係嗰個人係讀書，真係需要咁多教科書，但係佢又擺唔晒喺個櫃上面，你會俾咩建議佢咧？通常一定唔可以擺地下咯。因為擺咗落地下咧，你望落間房係亂好多。你只要擺咗一袋嘢喺地下咧，就會有10袋喺度噶。係啊，我而家間房都仲係咁噶，而家都越嚟越多。你只不過變咗做一袋同埋唔係教科書咁解。你先買咗嘢翻去咧，你翻到去你又覺得好攰，我唔想 pack 入衣櫃住，你 hea 住一袋喺度先啦。咁然之後 hea 咗一袋咧，你第日翻嚟又多一袋嘅時候咧，又其實都有一袋啦。不如擺埋第二袋。擺多一袋其實有秩序嘅，做10袋喺度。有個新嘅秩序喺地下咯，以為。係啦，咁然之後咧，你就會開始咧喺個袋上面就再冧啲新嘢上去啦，咁樣咯。咁然之後間房就好亂嘅。唔係，我覺得係我都有咁嘅經歷，但係通常係因為我覺得係，遲啲一次過執啦。係咪錯嘅呢個概念？即係所謂遲啲一次過執呢樣嘢。我以前都係咁嘅，其實我以前屋企都好亂嘅。咁咪同自己講，得閒先執咯。咁得閒嘅時候咪講放假先執咯。放假咪話過年先執。梗係啦，過年就梗係下年先執啦。唔會走嘅。又唔係真係好咗啫。都慣咗啦，咁樣樣。咁但係如果你如果你唔而家執咧，咁其實係會越積越多，多到一個地步，你根本係即係太又唔係真係好阻手，即係你本身仲有一嚿嘅可能係啦，咁你hea得太耐到一個地步，你根本咁就會越嚟越嚴，只會越嚟越嚴重。OK。咁如果譬如頭先個 case 係話，千祈唔可以擺地下，因為擺得一本一袋就有第二本第二袋，咁點算咧？如果譬如即係有啲人讀書都係喎，好多書喺間房度，咁你會建議佢哋點處理咧？咁如果睇下有冇啲其他嘅物品係可以減少啦，咁就可以即係處理嗰啲人書啦。係，因為我諗一般都家居其實最牙位嘅，對於你亦係咪都係衫比較衫同鞋咯。係，但係衫係佢哋普遍因為唔捨得掉，但係又不斷買，係咪呢個係死因咧？我覺得咧死因咧係個。即係佢哋扼晒落衣櫃裏面啦，咁就其實真係抄唔到裏面嗰啲抄嚟，即係着嚟着去都係面嗰啱啱洗完嗰啲。如果錢都係咁就好啦。係咧，佢哋洗嚟洗去面嗰陣，洗完又唔會擺翻落衣櫃咯，hea喺個 sofa 就咁攞，覺得好方便嘅喎。你好似完全識睇相咁啊！而家了解到我哋嘅，好似咧嗰啲做嗰啲靈異嗰啲人咁看穿你，我唔使去你屋企。咁你使唔使要有時即係你幫佢決定嘅時候，或者你俾意見佢要好強硬啲？因為之前喺網上面有一段片就係你去即係示範去間屋度幫一個男仔執啲衫啦，咁佢就好猶豫不決，但係你就好似要好用力咁樣話。你對上一次幾時着啊？你係咪真係好想要？係咪你要拋呢啲咁樣嘅字眼出嚟咧？其實係要嘅，而家睇對象係邊個啦，咁啱嗰個係需要惡嘅，係識嘅，男戶主啦，
咁其實你 feel 到嘅，佢嗱，其實嗰陣時咧就係要有4箱嘅冬天衫，係啦。咁即係點解要執冬天衫咧？因為嗰陣時係夏天，咁所以如果執冬天衫咧，你就淨係會因為你中唔中意嗰件衫而決定咯，你唔會係因為而家好熱咁執夏天衫，你就其實你可能有一個我上個星期先着完嘞喎，梗係唔抌啦咁樣。咁但係冬天衫就冇咗呢一個煩惱，咁就決定嗰陣時就即係拍攝嘅時候咁好啦，執冬天衫，咁有幾袋，咁咧你會 feel 到咧開頭佢都未好熱身嘅，咁咧就掉咗某啲啦，咁之後咧你會 feel 到佢呢件流啦，但係好薄，即係佢嗰個好薄嘅，係啦，咁咪熬多2熬，咁咪就散啦。係啦，跟住就話可以抌喎，係啦，就係咁咯。有啲係即係其實我拱一拱啫，其實佢最需要有個人鞭策佢係嘛？呢類型性格嘅。咁其實我遇過，如果你真係好想留一樣嘢咧，係一定會好緊咗10個原因俾我啊！你唔好掉啊咁樣，係啦，咁我都會 feel 到噶嘛，係我好尊重你，我唔掉咯咁。即係如果呢啲即係以我嘅咧，你就會叫佢咁你掉就得㗎啦咁。係啦，即係咁啱嗰下就惡咗啫。其實我本身就啲片段睇到係咁啫。咁如果咁即係咪你會陪埋啲客人上門執㗎？如果有需要嘅話，即係要嘅，好似老師咁睇住佢執。係啦，咁屋主一定要喺度咯，係啦，即係唔可以話你留低話4個鐘頭我上翻嚟唔得嘅，一定要你同我一定要喺度。即係唔係你去執，而係你望住佢執。咁如果放咗我上去，你翻到屋企冇晒㗎咯喎啲嘢。係啊，同埋最慘同埋咁樣自請鐘點多錢，即係話咪最慘咪冇晒啊！佢執完之後我揾唔翻啲嘢。你幫我 rearrange 過所有嘢之後，我完全唔知我啲衫啊、底褲啊，成擺晒去邊，仲衰。其實即係唔係我想嚟翻到屋企冇晒㗎咯喎，我又係要教你邊啲留邊啲唔留啊嘛，係啦。咁如果譬如掉衫有冇一個，即係除咗我話哇好有紀念價值咁，即係呢啲係你唔會理佢，你會有咁你 keep 住啦咁。咁但係一個普通嘅一個 guideline 嘅話，通常你會點樣去話俾佢聽呢件衫你掉好啊？定係唔掉好嘅咧？邊啲首先係你中唔中意先啦。咁啱唔啱着啦？有冇爛啦？但係有啲牛仔褲係諗住自己瘦翻之後着翻嘅嘛，可以。呢啲你會唔會叫佢抌啊？會啊，因為呢個都唔係留嘅原因咯。哦，係啦，因為咁你又唔知幾時瘦翻。呢個係重點。好 hurt 啊！如果一個人咁樣講，然後佢話呢件事瘦嘅，啱啊呢個。係。咁你瘦咗之後可能唔興，可能係10年後，係啱啊。咁不如你10年之後你真係瘦咗啦，假設原因咁有啲真係獎勵下自己係啦，咁仲好啦。OK， 所以第一就係中唔中意啱唔啱啦，然之後再睇啲咩咯，啱身有冇爛啦，有冇黃啊？即係你着上身係。你有冇信心着得你靚唔靚仔？自己係有時根本咧唔係你自己嘅 style 嚟㗎，嗰啲衫你係純粹可能嗰陣時興買嘅時候咧貴一萬啦，或者係啦。咁其實你係即係會即係譬如我會叫你逐件嘅買嘅時候咧貴一萬。呢件幾好啊，但係我聽到但係呢個字咧。我就會説俾你聽啦，咁我就可能會再問你，但係後面啲原因。哦，因為你自己心裏邊都有啲質疑啊嘛。係啦，咁嗰個人都係啦，都已經係如果好中意係話，喂，我呢件一定着啊，係咁樣嘅。其實你係會知道嘅。OK，所以就係呢幾個 guideline 啦，咁樣樣。係啦。OK，但係譬如鞋係咪一樣啊？因為鞋係好多人面對嘅困難嚟嘅，屋企都係。其實真係唔會。即係其實你係着嚟着去都嗰幾袋，但係有啲咧係你想，通常咧遇到啲係你想着啦，拎翻出嚟咧個底咧係碎咗啲膠，擺得太耐啊，因為擺得太耐啦，係啊，所以即係你要真係你 keep 嗰啲，你真係要閒時即係要着一着咯。哦，衫又係鞋又，即係你就會同佢講，你係咪着㗎？你係咪着㗎？你唔着，你2年後都係抌㗎咋。係啦。都係嘅，同埋睇下有時真係好可憐啊！啲鞋咧濕到咧，嗰個鞋櫃咧變咗形。係啊，咁我哋都唔會攞嘅，同埋試過攞有曱甴，喺啲鞋裏邊啊，喺個鞋櫃喺人哋屋企度啊嘛。